係咯，11點半未夠啊！係啊，咁準時，我心諗我都好撚早啦。係啊，專登準時啊！25分就停車場。跟隊！跟隊啊！走！啱啱好啊，7個啊，啱啱好。有咩？有1、2、3、6個啫嘛，我加埋我龍咯。加埋我龍啊！唔好換龍咯。1球80分鐘。回撚晒台啊，得志。真係啊！係。抽埋去，抽啦！搞掂佢啦！黐線你老味！喂，得志屌你！影得佢！咁都差？咁大聲嘅！數完棟出嚟。我未錯。放俾你走啊！哇！有啊，有 cam 影低啊，有 cam 有 cam。入咗波平少，信心翻晒嚟啊！屌佢係屌西，屌腳軟。屌啊！仲有1年約啊嘛！買不嬲，佢話都係呢2年嘅，最多咪1年，即係佢係諗住有㗎啦。少攞都攞晒，然後又115。佢今年走都唔係太差，雙冠軍、杯賽。都好心機踢啦，但係純粹自己戇鳩啫嘛。係我。和安華頓。屌你嗰場我真係睇得到 O 晒嘴啊！贏1球，跟住之後咧，下下咧已經係克制住㗎啦。阿杜甫唔知落咗柯打喎，要佢翻轉頭，唔好再去咁樣樣喎。下半場睇得到我，屌你咩火都滾埋，跟住輸撚到3-1，跟住先醒。好心機踢，隊長又走。好啊真係。喂，你老細準備遞咗信，你 team head 又遞咗信，你都冇心機踢啊嘛？領隊哥迪奧拿又走，施華又走，咁衰自爆啦，梗係嗰兩場自爆啦。哇！逼甩咗啊！哇！得字點閪點撚到咁撚樣嘅，冇撚晒力㗎。係啊！啊，好靚嘅，係咁進攻。可能我哋要換色衫。如果我哋要踢嘅話，應該要藍色。
係啊嘛。天氣未落場已經哇！你要着翻3萬。吹衫咩？咁多白色，咁多人中意阿仙奴，咁多阿狗，我冇喎，咁我換啦，一個阿狗，一個冇藍色衫。
係嘛？係幫係幫。 50分轉底啦！我一見咧，我仔踢波嗰啲咧，嗰啲阿 Sir 都唔錯嘅。哦，撳掣嘅啫嘛。係啊，有得揀添啊，長短啊，幾多下嗰啲。哇，咁滯。好長噶嘛，一碌噶嘛。轉咗好耐啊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攞公平競技獎。哇！哎呀！嗱，一次冇講錯，佢交啲波人哋。哇！迪卡龍嗰個電子手都要4嚿水。咩啊？靚嗰啲雞都成百幾蚊㗎。吹嗰啲要吹嗰啲。唔係啊嘛？你呢啲文具鋪5蚊嘅啫，吹出嚟唔靚嘅啲聲。走音啊嘛！係啊！你靚嗰啲海豚牌咧成百幾蚊㗎。雞嘅。成場淨係咳晒佢啲出嚟。頭段係手落。
分喎啦，對換啊，打俾一隊啊，一隊啦。依家佢哋冇啊，佢哋冇啊。好難啦，兩件都有，又係大牌又俾人。換一隊啊，好啊，換一隊啊。我都有白嘅，但係都有。嗰度攞邊一隊白啊？會白色啊，叫住啊。藍色輸咗冇理由換白色走。藍色輸兩球冇理由換白色走啊。係，係咯，肯定冇流。人隊換啊，換隊啊，換人隊，人隊換啦。咁如果呢度換人，你咪講呢隊咯。哇！但係嗰啲點做咧？打波。係啊，真係。順帶喎，我點做咧？呢會球咧，睇下點啊？啱啱射嚇？喐到。個龍喎，將一低轉頭，即係轉身。哇，好攰啊！其實開頭咧玩就冇睇喎，唔使啊，行咗10分鐘咧，就冇咁痛咧，忍到嗰種痛咧就真係行。我冇得救啊！呢個係我過嚟咧，呢度生骨刺啊嘛。我踩地嗰下仲痛咯。地下又知喎，係喺地下。係得啦，我約個 figure 嚟。我哋喺度望住個人嚟咗到啦。個波好大，跟住個地啊，啱啱揼咧，少少嘅，少少嘅。唔關事啊，講真，人哋都彈啊，不過。係咯，好難呢平時都控到，點會控唔到啫？喂，早啊！唔知真係食咗藥唔同喎。食咗又唔同，佢食嘅咩藥？唔知係食咗咩？佢都係亞健，嗰件我明咗。我啱啱有聲，佢片嗰球咧，一嚟有得片㗎咯，二嚟佢控到，佢控得好靚啲。試下你係未出嚟啊？我勁撚嗨爬，我唔夠，我驚你死㗎，喂，好真係。下節換出有冇認真？無啦啦3集線逼鳩我黐下線。下節會認真啊！有球蛙波球俾咩人？俾我啊10分鐘。我係知我同佢咁耐？佢知我俾佢，即係俾。我諗住5分鐘嘅啫。但係我爭半步，我半步。得字啊！我入波啊！真係爭嗰半步。我入波啊！個身體差啲射死啦！而家落晒。唔係啊，由佢度打下已經準備嘅，肯定。唔係啊，我話一個濕啊，要跟住濕。唔係啊，應該有啲積水咧，佢個波一落地就去咯。嗰個係同埋佢彈咗下咧，頭先我追到頭，跟住佢揼嗰下，嗰個係啊，佢啲呢度佢個腳腕啦，佢啲揼喺啲前，一彈打到我腳收個波係好撚大，嗰個係好撚大。同埋好撚奇怪啊！彈得好奇怪，可能佢唔係一個地，佢你推波你咪彈，佢仲要唔停得嚟係忽忽都唔會，即係你面先推嘅直線。第一個波咧，好波啊！加埋好啊！打啊你！走啊你！唔好企喺嗰度啊！天霸！天霸點啊？衰佢！喂！阿龍有射得有。係嗰啲大方。
我係望住嗰個望。你今日連打緊咁撚勁啲人。冇啊！呢啲嘢就咁有興趣，咁有咁有嘢嘅都 OK 嘅。唔係佢總之冇錯嘅。大佬食巴士係咪先？我哋都係諗過推入一步，企喺啲卡拉位度咧，瓜佢。算啦，想像同我哋嘅係啊，真係控制唔到。我哋又冇呢個中間。我哋冇一個 exact 嘅中間嘅。可能我又唔覺，我唔得。係啊，我個轉向唔一樣。啱唔照你。即係如果嗰邊咧，我會有個咁轉過，但係呢邊我要行佢嘅。萬分大公司。同埋如果嗰邊我右腳行，呢邊我睇翻個英國咧就。啊！俾有亞記加持喎，拉也。而家任屌阿肥會嗌，佢都唔會，佢都應該不多。金身啊！而家係啊，依家係啊。真係。屌鳩佢冇問題。而家有人屌鳩啊，俾啊，你哋可以。O K 啊，冇問題啊，屌鳩我咯，我攞個冠軍啊！冠軍呢度。唔係喎，但係我屌鳩你喎，唔係屌鳩亞狗喎。是但啦。哇！平時今日係發生咩事啊？有冇咁通透啊？哇！好撚強喎！真係食咗嘢啊！都係亞記嚟嘅咩？今日要認真對待。你好唔認真對待咩？咩啊？你好唔認真對待？我平時冇咁認真啦。平時我等佢喐我先喐嘅，因為要主動出擊。你又啱喎。唔係你啱啱熱咗身，你星期日。太難嘅個波，好撚大嘅，好難。呢個波你篤俾我球咧，我覺得新拳佢嗰個技術好實嘅，嗰個好正㗎。靚喎！哇！你有冇追啊？你一陣架車經唔經其中一個我其實聽得啦，因為我會過喺你。得字，喂，影晒㗎喂！可唔可以剪出嚟啊？得字咪要換啊？咁咪跳一秒咯。係咯。你個人睇唔到啊？得字已經冇力啊！阿龍又四世界盃。Leave football before football leave you。有咩啊？琴晚太經典。哎呦！喂，翻啦！其實呢個人在跟。係咯。不如加隊咯。好啊。咁睇下先。5分鐘，踢多5分鐘。10-15分，1-0嗰度。好啊。喂，1-2-1-0啊！你跟一隊啊！1-2-1-0。啊，都得。咩啊？係咯，輸咗就走咯。係啊，好。你今日幾好啊？1分或者1-2-1-0啦。我又估唔到喎又。我諗到好晒啊！我係好弱落市添。咁呢啲咪靚，呢啲咪靚咯。啊，好食。咦？咁就原來我哋有隊。睇點先啦，可能你換就換咯，係咯。
嘅粒嘅喎，有加錢嘅。多死氣咪通通有啊。死氣係應該係你踢落波度有 pleasure 即係簡單啲講，呢個有係啊，嗰啲真係咁。所以你要 keep 一個好嘅波係都冇人喐。可以啊。你追嗰頭啊？你老閪咁樣追翻嚟有嘅。哇！食絲糕咁嘅大佬，喂好遲喎，勁撚遲。Sesco 呢個高度。好啊，耶！哎呀，減都唔中我。翻嚟反咩？呢一個波嚟。係啊。即係踢出街就可以收佢。而家做隨時踢出街喎，咁我沖埋先。喂，平時空晒。咦？2-0啫。單高一咁啊，平時好真係好嘅。靚啊！阿平超係咪同我追差唔多？係應該後生，似後生好高。
對面打冷嘅。焗到咁嗰啲。而家呢啲全部有啲變咗。我嗰陣時但係好長，但係好長嗰陣時。我4點鐘去旺角，咁行過去其實都
可以的。哇！喂，靚聲。阿肥啊！會費啊，要唔要？追啊！乜撚嘢咧？冇冇咯！阿楊應該淨係識喺底線咁樣刮出嚟嗰樣嘢。仲有冇波啊？拜拜啦，收工啦！快啲啦，楊！好波啊！跟住少粒波啊！佢哋食一波啊！係啊，楊出波啊！換波換波！
咁都輸得啦，咁呢個我係擔我南生喎，南生喎，咁都輸得，真係無話可説。南生換多隻。我有。玩下先。咁啊，佢防線好出嚟。係啊，我喺度冇進冇入咯，冇進冇入咯，拉住拉條唔好叫佢走。佢哋成日傳波傳去對面嘅喎，唔知點解，成日俾人截到嘅喎。腳短嚟嘅，點射都冇咁衰喎，係嘛？佢完全腳短喎。佢唔係大貪喎，佢係食應咯喎，但係
唔敢貪順啊！辣啫，難啊！係啊，要 keep 住運動嘅，但係又唔可以太過。自己嚟。我都知。太擔心啦，攞定都得㗎，你。係啊，攞定都得，唔啱。一落場嗰一嘢俾人洗嘛。你同埋你睇呢個情況。咁就叫我落去，我落去。我上次嗰個甲組嚟嘅，知唔知啊？落場踢都有嘅嗰場。結果擔杯佢仲要緊啦。又嚟。哇！爭啲咋〜球王嘅 finishing 啊！本來俾你哋賺翻去上天。真係啊，C 朗啊，就係咁推你嗰腳啊！佢都淨係得把口味都冇㗎啦，你哋賺翻去上天。喂，抵賺喎！呢排嘅，所以有晒飲添，未至於咁誇張，見到都入㗎啦呢排。擰住面追翻啦，又唔追。哇！冇波啦！哇！C 嗱，得知而家個表情就係 C 朗見到艾納斯喺後防咁樣。係咯，真係啱冇啊！冇波啊！你準備又俾粒字條啦，入波入得咁辛苦，點知你哋塞埋晒啲咁嘅波？呢球我唔敢講我接唔到，但係我會翻轉頭，我一定會翻轉頭追翻。你又望係啦，我一定會翻轉頭追翻。接唔接到我就未必知道，我要落場先知。左邊啊！哇！喺開始啦，唔好諗啦，開始啦！我偷俾我平，我哋而家呢啲人好似兩球三啊！兩球啊，本身追到得翻一球，而家有兩球。五三。我出嚟之前就追你。
跟住就有輸啦。正我係咪有回報啊？哇！我偷俾我偷俾阿華。神哉，佢哋兩個後搖船唔喐。係啊。我有啲揾到俾阿華喎。走佢啦！唔係，我有隻真係挖背穿過可能。整嘢？我係啊。南山都係輸防守啊啦，唔得。中圈已經逼唔到白衫。中圈都攞晒白衫。係啊，話中圈已經逼唔到白衫。唔係我頭先一開波嗰時5分鐘，真係流啲腳痛咯，飲適應唔到啊！唔係啊，腳踭呢個生骨刺喎。佢要踢10分鐘光一到咧，習慣痛咧就唔痛啦，你又個身興咗，個身興咗又唔痛。係啊，佢頭嗰10分鐘踢屎咁，唔知踢乜。哎呀，咁都出咗嚟，咁都出咗嚟。呢個冇出咗，轉咗出嚟。我諗冇啊，執波！啊射咁樣係真。跟住咁爆，唔知有聽話。你得佢，我哋得噏啫。邊個啊？我識咗幾個鐘嘅。佢早嚟到車站，我唔係聽好耐，跟住話冇佢哋咁講啦。如果第一時點解我有啊？我都有啊！佢哋仲老啲添，20年啊！你20年以上嘅就係，你哋係20年以上。有啊，可能。即係之前嗰時嚟嘅。我淨係踢波識。friend 咁 friend 我都係，係啊，踢波識。佢人又幽默感豐富，哇！你個人又真係幾好啊！我哋仔係咯，球技又好，又謙虛，又精湛，係咯，佢特別呢樣我最欣賞嘅真係。最中意謙虛。係啊，謙虛嗰方面，唔係同埋啲嘢唔收收埋埋咯。係啊，咁佢帶咗我哋無私奉獻咗，識咗好多嘢，幾深入都有啊。女愛我佢啊！啲人生經驗喎。係啊，係啊，我聽過好多次，聽過講。喺運動上面又特別出咗位，證明佢一視同仁啦。始終如一，係漆黑中嘅螢火蟲。邊個都係咁，我都好感動。聽到喂，係呢個邊個嚟㗎？幾多人啦？入撚咗又點啫？上啊嘛，咁樣我無謂啦。冇鳩。無謂啦，佢失咗兩個新聞，又唔需要去直球啦。唔係邊個？聲爆佢，唔係啊，嗰個係邊個？邊個 friend？佢自己推得做啊嘛，咪急咯。知，但係佢輸咗兩個新聞，冇分咪咯。即係佢啊，係啊，佢都輸咗兩個新聞，嗰頭你可以互相嘛。我哋都係揀，扯啊！佢推落去可以。你話你幾大把撲街咁我聽到話。前次咪咯，可以。唔係去到又點啫？就新商人佢想搞掂，想搞掂。如果你俾佢玩，俾人入咯。俾佢入咯。核心又係呢啲格㗎，跟住佢話，跟住核心就話：風乜嘢啊？邊有風啊？我攞街場嘅尺度，你同你哋街你揾人入啦，你揾人入。唔係咁，你 friend 呢就眼神防守。咪就係咯。好啦，我見你標準咁高，即係我眼陣翻咗嚟。喂，好矛喎你哋！核心啊！佢哋一個個咯。唔係啊，佢個別嗰個影個好撚重㗎。係啊。跟住三文治喎，有晒片喎，佢話冇分喎。
我俾撚埋片你睇，冇溝，屌你個前後逼拍埋。而家你哋喂，而家啱唔啱啊？出嚟。跟住仲要咧話冇溝，仲要個波俾佢哋喎，即係兜話，因為我撚溝嘅真係屌啦，真係心嘅。揾五波，逼下都佢已經輸晒曬，落到兩個身位。我呢個攞波哇！喂，唔使雞你有亞記加持，拉呀！個龍門都縮細啊！打你啊！唔該先，頭先係咯，咪阿 Sam 嗰度做咗個國柱咯。加比贏啊！OK 啊嘛？哇，好攰啊！都頭都哇！係啊，今日玩都仲有10分鐘。歐聯都係亞記。咦，Ivan？第一腳禁區佔開入咗啦！哇！好撚嘢喎，咁開心咁請食飯啊喂！唔請食飯都請飲嘢喂！你個冇波，請叫雞 OK 啊！嚇300嗰啲喎，自然啦，俾350啊！ 300嗰啲，你屌得落我哋？有咗個，資助下我咪算啦。哇！轉得啦！哇！中間呢度，處緊你。我光頭仔都到喎，光頭到。係咯，光頭嗰邊啊！光頭阿 Sam 聲，好似係嗰隊波衫。同阿袁阿 Sam 唔該你嘅。瞓身啊你！但係佢唔係好老嘅咋。佢體能好過你啫。嗰個膠威頭髮後生啲嘅，是但。屌你唔肯嚟斯丹。邊個？喂，屌嗰啲有少少嘅，嗰個史談嚟㗎，唔係史丹，史談。我覺得有少少嘅。我身邊啲唔好就屌你。屌怕咩先？我屌好人。幾多靚㗎？我錢唔多。咁啊，屌你斯丹冇頭髮，光頭有頭髮。有錢你 Elon Musk 都變翻咁多頭髮啦。係啊，有錢唔多？有錢有賓州就得啦，我。跟住唔知 CNN 定咩啊？訪問一個美軍喎，戴面具上喎。咩啊？嗰啲 AV 嗰啲就揾過。AV 啊！我懷疑咧戴面具嗰啲仔咧係俾錢屌閪嗰啲，你信唔信咧？咁你哇，有冇門路啊？咁你河不採花，哇！屌你點解我唔使錢啊？係咪一係？點解揾佢錢唔多？咁你有冇門路啫？而家屌你！我俾100萬已經出。哇！呢個咪100萬啫，又未唔係一齊嘅咩啊？因為以前有個港產片啊嘛。俾我屌先。係啊係啊。就話揾錢請 AV 嚟拍 AV，跟住其實想自己屌。係咪先？嗰套叫咩啊？醒唔起啊！真係有。好似係咪就咁叫 AV 啊？好似係啊。好睇嗰度，仲要揾咗我中意嗰個女我星。屌你河不採花真係好啊！嗰個叫咩名啊？川島河津實定咩啊？好耐喎。嗰個好靚啊！嗰個好 Q 㗎。係咯，屌你小澤園嗰再後少少嘅啫喎。係啊係啊。而家最撚正河不採花。唉，冇晒啲 Q 嘅。佢最近出嗰套嗰啲仔，全部都生口生面口嘅。你仲要認住啲仔，人哋認住條女啊，算啦，認住啲仔。佢就係可能唔想認㗎，但係因為肚肚差唔多，焗住認㗎。點解唔肯係我咧？嚟收銀係咪先？我又唔撚介意你拍拖住我屌閪嘅。屌，咁你應該去認證啊！我真係唔介意嘅。屌用 AI 同你寫封咁樣認證信咯。屌海外選舉嗰啲咁啊。咁我要攞 visa 啊！喂，之前有嚟過香港搞二拼喎。屌！你有冇去啊？
屌你有冇過台灣嗰啲成人展度唔係真 fans 支持下先？冇用啊！過去冇得屌，過去做咩啫？台灣應該我可能有有得屌咧，你梳你條撚出嚟啦！過去有得屌，我有講到，你又冇錯喎！你唔試過點知啊？可能佢俾你折服咗。我就揀佢。咁耐 AV 未見條撚咁勁嘅。I pick him, I pick him。Choose me 㗎。親自點名同你過兩次。係咪咁樣？講嘅你開心，講嘅你開心你啊！笑得幾真醒得知。好開心啊！俾我河北採訪你都無憾啊嘛？無憾啦，出嘅又點啫，冇所謂。你又有即刻有知名度喎，啱啊！香港咩嗬？第一個香港男優屌河北採花幾撚勁？哦，係啊，好多男。唉，咁你開出條分，頓咗咁樣大家。我聽而家都如果我聽唔到呢場。有擺有擺，哦。做乜鬼傻笑啊！屌你，又咪真係得屌？你傻撚咗喎，大佬！我俾你一屌嘅時候，你食過喺度瞓唔着？之前好鬼緊張喎！你埋爛魚撚要食嘢啊！哦，lucky 哦，你冇見我遠過？啱幾球啊都？啱啱都有幾球。屌個球咧俾你個球好撚命，你要射都唔知點打，咁就心就想你射入咗球啊嘛，係啊，心紅啊嘛，點解特登拉埋嗰兩個走俾你？好靚，唉，對諗咯，我諗住你會停一停射啊，或者傳俾底線嗰個光頭。太靚啦，我覺得我呢射。同得意一樣，你諗咗嘢兄弟，就掛住兄弟，然後就傳唔到啦件事。搞到同我做，搞到做咗一個乾天子咁樣啫。佢近排冇咗啲 AV 嚟緊佢哋本成日過台灣嘛，成人展嗰啲咁嘅 TRF 嗰啲。頭先有冇整親㗎？嗰度嗰邊嗰度。有啲嘢切口。平時踢中場啊！哇，平時真係進步咗好多喎，即係真係踢得多咧，就只有功啊！真係好過隻波。以前你係第一個入波啊！守門入球得知，嘥氣啦！守門入球當。係揾你嚟孭飛嘅啫喎，個盤都行。屌你隻腳都企唔穩，都唔知點樣踢。跑一陣喺頭啊！
跑一陣都冇。啲老細雲唔雲啊？老細唔雲你踢波雲啊？呢個紅膠就走唔到嚟放波。哦，嗰邊可能冇真係。得㗎，冇所謂啦，要入下九波。冇啊，今日阿九輸緊啊！加時啊！我哋冇。哦，德志入咗球。阿 Sam 有球。叫啲幾人啊？應該5比3冇計啦，你啲球員都撈亂曬比數，有咩意思咧？換咯最緊要。我失咗兩球咯，好似得我同佢手唔輸，我失咩啫嘛？我好似失咗5球啊，5-3啊！你失咗2球啊？點解輸緊2球咯？哦，我失2個球有幾㗎？我收2球。哇！喂，第一個跳落去大腳入嗰個，粒入嗰個，邊個射有？佢呢個手㗎？係邊個手㗎？我哋手㗎。哦吼！好啦，唔入啊！睇住嚟啊！馬記嚟啦！波套啦！喂，最後一腳啦！好波，靚啊！好。阿平少今日我知有啲咩唔同。佢一腳攞波嗰下，佢攞到，佢一腳攞波啊！唔係佢一腳攞波嗰下攞到黐到波，即係冇彈粒。哎呀！喂，係咪有得換啊？換睇下。換藍色換白色我得白色㗎。總之就係啦，換藍色啦。阿 Sam 咯，阿 Sam 嗰啲踢下。而家係咪呢個色？死球換輸埋啊！係換白色。哇！我屌！換白色。嗱，死球成隊白色換啦！邊度咁多人換啊？邊有咁多白色啊？呢度全部都白色。有呢踢咯。啊，白色。冇白色啊？點來？係成隊白色喎，嗬？唔使啦，想睇下白色，你湊人啦。咁你藍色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差一個，唔使。白色差一個。1、2、3、4。喂，白色有8個啊！白色有8個啊！係嘛？紅色衫邊有7啊？啱啊，7個啊！你話紅色衫都係白色㗎嘛？哦，紅色衫係白色㗎。佢哋8個添喎。佢哋8個，咪就係8個啦，8個。 7個咋，7個咋。藍衫都係7個啫嘛。繼續啦。咁咪8打8喎。咁撚細點8打8？係咯，8打8咯。咁咪正。又整到5度。
我唔認以前中意食呢個，哇！你到哇！原本係天線嚟嘅，都靚，都飲瞓咗，都靚。我而家最中意咧係一長花啦，而家所以都要下呢個冇㗎啦，木係咪眼睛個毛？屌咁撚學術研究，高高瘦瘦，我曉知邊個咋？咁我喺度高高瘦瘦咁樣。你知唔知名叫？我都佢花，但係正常呢一批係啊，正常咧，我菜花個個都會中意。佢呢個我追唔到啦！喂，條尾我覺得唔好。踩定踩定，試下佢啊！正啊！任何點解？都會平衡你嘅身體。哦，誒好啲過呢題，我話 OK 喎，但個波大，咁都好少。加鹽啊，加鹽，邊度咁大？哇！猜到唔順嘅，大啲方，大啲方劇嗰啲都可以嘅。唔輸。去晒，推落去，推落去，去晒，繼續。邊個撩俾佢？湯面你咪踢咗好耐㗎，湯面。射啊！俾紅衫，紅衫踢咗好耐嘅喎，紅衫嚟。紅衫踢咗一出就已經冇咯，搞錯啊！你換下樣咯。哇！我睇翻而家好嘅，好減產嘅喎，佢揾到喎，出咗好多，啲人差唔多都哇！而家有個英奶都我都話斜嘅你。咁佢覺得佢睇嗰下，佢先會撳噶嘛，咁佢覺得呢個勁㗎嘛。即係冇啦，天線埋走咗之後都冇。佢係專靠電視咁樣做，冇天線。天線埋嘅靠翻好啲鋼鐵嘅手嘛，冇呢個。邊有冇埋？你睇邊個啊？你自己，即係自己有時唔係啊，冇埋。都冇啲聲音。我都自動聽唔聽啊？啲聲音成日有啲解碼版㗎。嗰啲 AI 版唔好睇，唔係 AI 版嚟㗎。要真正冇碼先好睇。唔係咯，真正冇碼嘅 AI 版麻麻地，除非佢整到真正冇碼啊假嘛。冇碼你自己呃自己呵，佢用 AI 技術嚟搞冇碼。睇翻格仔好過啊，有啲幻想。我使得你幫我增加幻想咩？係咪先？我自己都幻想到啦，如果冇碼。你打冇碼嗰啲我啱喎。點樣 back 翻轉？係咯，咁呢啲咪 OK 咯。係啊，嗰啲咪有啲冇碼嗰啲解碼版。換啦！起碼都睇 Miss AV 咪得咯。係咯，咪就係咯。Miss AV 幾多？佢通常一套正嘅，一套咩㗎嘛？換邊個？換人！只有繼續啊！我哋繼續啊！你繼續。喂，因為你換啦。
換多個啊！睇姚立新定係樣咯。我冇所謂啊，唔睇得㗎。喂，你好，咁咪打個電話699係啊，你好啊，新幫到你啊。你睇啦，睇下。咦，啱出過啫嘛，你好。哇！啲加字啊！等啊，你等我攞啲紙筆先，等一陣啊。好，請講啊，請講。換多。大小打雞咁樣睇。我包佢後面佢拱你，佢拱到跌低都好啲，佢輕輕挨咁樣，摁一摁我膝頭哥坐一坐。咁我哋一推，跟住佢喺後面。啊！你成個拱低我身七平人咁好啊！我又唔係好大力嘅，少少。就幾呢啲啊，大佬。佢都唔係唔大力嘅，都推㗎啦，都推㗎。我想問你係咪奇？有冇用啲朋友？即係因為我知道有啲讀者。即係等嗰個咩咧？QT 啊！之前好似做啲平啲從有冇其他隊？都有時有啲好咁遠啊！你哋咧？我哋通常打九龍或者港島嗰啲，即係呢啲。因為如果有時我哋而家啲嗰隊咧，有時我哋想揾多啲人一齊教下。我哋如果一號波，你隊波勁啊嘛，唔使唔係啊，我哋有啲人又咩就結咗婚，因為有啲啱啱生仔，生仔又冇得睇都執咗啦。你知嘅嘛？我知嘅電話2398。其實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嗰個做法咧，我哋攞咗佢啲參考啦。咁咧，依家你睇下咧，有比3、4月咧就轉嘅，不過印刷廠話未。踢7人咯，我哋踢7人，我哋其實都好多時候係呢一度，呢度或者係安秀，跟住觀塘泳池咯。通常呢幾個都係啲先生。係。咁啊唔會喎，不過我哋而家有陣時可能我哋而家成隊波可能得15、16個，咁但係跟住你知有陣時呢個唔得，嗰個唔得，呢個放下飛機啊咁啊，通常你減隊波減半先，係減半。應該呢間大廠嚟㗎。因為通常就算嗌盡都可能10個、11個有，我哋有多啲。你可唔可以整俾我陣間 WhatsApp 睇得好啲？因為我有實物。同埋你可以你打中場，唔係，我哋印成，我哋比賽嘅話，我哋睇中場。唔係我哋印成幾千本。你又箍到啲波嘅話，阿老細啊，我印幾千本，咁我都你哋嗰打少數啊，我對好多隊咧，係咪先？呢個係打嚟，因為我要處理。即係我哋跑唔夠多咯，我有客投訴，即係啲級我其他客投訴咧，佢哋都會影咗多俾我睇嘅。你咧諗，我點同人哋講？好黐個推係啊，你影俾我睇冇困難啊嘛。高瘦嘅。我知。係啊，我之前仲未將個機會咗你係。但係佢有時而家佢有時夜晚都要 OT 咧，就變咗佢有時佢又唔喺度咧，就我哋中場有陣時就冇單人嗰個人。係啊。揾次啊！我哋揾次，譬如啲 friend 啊，過嚟玩下先都要。比賽就如果唔夠人，就再問下。係。喂，讀者投訴啊！你影大勝最後嗰幾把咩油墨唔夠墨喎？係啊，叫佢影佢又唔影，黃鳩鳩嗰啲啊！咁你有投訴，你梗係要影啦。咁係咯，問佢。叫佢影，邊個油墨唔夠墨我真係一頭霧水喺度。
左腳。收咗佢啦，冇用嘅。佢仲有咩？佢又話頭馬都冇用，頭馬冇用。好，下先睇呢度。OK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跟住。不過你係要擺，其實都要諗咯。如果你大勝啦，係咪嚟緊喺嗰個南亞頭啊？好嘅。你咪有馬主場咁樣。而家未出場，咁啊講馬場嘅。係啊，人哋都上台咯，同馬上都攞唔到場，你會做啲佢報你咁樣。冇事啦，真係。睇住啊！睇住啊！好驚啊！睇住啊！師兄睇住啊！撚死我！係咯，咁嘅聲嘅，因為你關低咗啦已經。撚死！去晒！推落去！啱埋去！啱埋去！你一出去，你做下運動先啦，大佬。啲跑唔喐咁嘅，點解？咁無謂。